但係泊車咧都泊到好遠。揾到啦！啊，呢個芥菜。地主公嗰度咯。我哋有買。一樣啦。好，後面豬飯冇好食，豬肉幾多啊？梗係啦。一入邊有魚肉有蝦肉嘅。入邊有冚嘅，都係有另外一檔。係啊，講得仲係啦。下六級。哇，鹹蝦。翻嘅意思即係我炆到上嚟，唔要出水出油，冇風濕。如果你講啊燒賣嗰啲，我包完嚟㗎啦。7罐100，我過嚟。可以啦，看到我的名字。點一陣7點9啊，大隻。排隊買發糕啊！煎堆年尾煎堆啊！今日年尾煎堆。啊，魚餅。好似個咁地，因為我過年啊冇起價冇起價咗啊，但係都係唔夠嘛，唔夠真係唔夠。都冇啊！你優啊同你好食啊！定啲係行下睇下本嚟嘅。臘鴨喎，靚啊！靚，全部都靚啊，紅肉啊，啱啱開起貨。有。唔隻咯。呢啲就細隻啲，紅紅地。OK， 買晒嘢，我哋去食早餐。哇！呢個脆皮燒肉排隊太長啦。好食啊，咁啱實。